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三歲。咁上一集就講咗《納瓦爾寶典》裏邊嘅第一章啦，裏邊關於好多即係將自己咩商品化啊，關於好多槓桿嘅嘢啊，係啦，講咗好多嗰啲嘢啦。咁今日第二章呢，其實佢主要 focus 會係講緊培養呢個嘅判斷力同埋改變心智模式啦。咁喺第二章入邊呢，其實佢都係講咗即係好多個 point 咁樣去講出嚟嘅。咁我呢一度都會集一啲可能都我覺得係幾有用嘅 point 去 share 俾大家聽下啦。咁大家呢，其實有冇後悔過自己做過嘅一啲任何決定？一啲嘅 choice 呢，其實係會影響好長遠、好長遠嘅。譬如可能你會做咩職業啊？細個嘅時候揀咩科讀啊，等等等等。一個人嘅人生其實係由無數個嘅個人決定組合而成㗎嘛。一個正確嘅決定，又或者可能一個唔正確嘅決定，其實已經係可以影響到你嘅人生成敗好多好多。咁之前有講過啦，用時間去慳錢係冇辦法致富噶嘛，係要用慳落嚟嘅時間去創造財富先至可以致富。如果努力嘅效果啦，俾人高估咗，咁邊一個因素又會最被人低估呢？阿納瓦爾其實喺書裏邊就有講到，最容易被人忽略咗嘅話就係判斷力啦。好多人都會高估咗努力同埋成功嘅關聯啊，但係又低估咗判斷力嘅重要性。咁講到判斷力咁緊要啦，點樣先至叫做判斷力？又點樣應該點樣去定義呢一樣嘢？如果可以用嚟解決一啲外在問題嘅智慧呢，納瓦爾就認為呢一個就係判斷力啦。而所謂嘅智慧，就係知道自己嘅所作所為會產生邊一啲長遠嘅後果，呢一個就係佢認為嘅智慧。想要致富嘅話，想要成功嘅話呢，當然要用好多時間、精力同埋努力啦。但係佢講到呢，具備呢個判斷力，比起啱啱講嘅時間、精力、努力呢，其實係更加重要嘅。尤其你需要配合到一啲槓桿去用嘅時候，佢叫大家就想像一下啦。如果你係一隻船啦，你知道嘅終點，你嘅去嘅方向已經好清晰㗎啦，即係你知道嗰個落下地點喺邊啦，係啦。咁大家覺得你條船行嘅速度緊要啲啊，定係你去邊個方向會比較緊要啲呢？係啦，咁我相信都應該連細路仔都應該識答啦，係嘛？咁所以揀一個啱嘅方向呢，其實係比你付出幾多心力、幾多努力呢，係更加重要嘅。開頭就有講到決定好緊要啦，但係點樣先至可以做好每一個決定呢？咁第一點就嚟啦。第一點係認清楚呢個嘅現實啦，先至有呢個嘅思考能力。納瓦爾就話要做出一個好嘅決定啦，其實有一部分係取決於我哋面對現實嘅能力啊。我哋人呢，最容易就係俾自己先入為主嘅觀念去蒙蔽咗一切，以致我哋就睇唔到現實嘅情況。所謂一個好痛苦嘅時刻呢，就係當你自己即係真真正正睇清楚個現實嘅時候，嗰陣時就會係一個痛苦嘅時刻啦，因為同你哋心入邊諗嘅嘢唔同啊。譬如可能一個人不停咁催眠自己個事業好成功啦，咁對一啲唔好嘅跡象就通通視而不見，咁直到真係事業失敗咗嘅時候呢，就令到自己一下子就跌入呢個痛苦嘅深淵啦。向好嗰邊諗啦，咁痛苦時刻嚟到嘅時候啦，就即係真相大白嘅時候。咁喺呢一個 moment 呢，人就冇得唔接受現實嘅，之後你就可以做出一啲有意義嘅改變啦。咁唯有喺呢個嘅現實出發，你先至可以得到進步嘅。難就係難在頭先有講啦，點先至可以去認清楚呢個嘅現實呢？要睇清楚呢個嘅真相啦、現實啦，就唔可以太過自負自大啦。
因為咧自負自大又係會令你睇唔清楚個真相嘅。當你縮細咗自己自負嘅心嘅時候咧，對嗰件事嘅結果就唔會咁執着啊，就容易睇清咗個現實啦。想象一下啦，我哋而家經歷緊一個難關，例如分手、失業或者健康有問題，周圍嘅朋友俾建議我哋嘅時候呢，我哋都係會諗唔通噶。咁但係當調翻轉呢，我哋係局外人，朋友係當事人嘅時候呢，我哋就會可能提出咗好多嘅建議俾佢啊，放手啦，呢個人唔啱你㗎，咁咪幾好係啦。咁但係當你係旁觀者嘅時候呢，你就可以好快揾到答案啫。但係如果你係當事人呢，你又係點都唔肯死心嘅，因為當我哋係當事人嘅時候呢，我哋就經歷緊頭先所講嗰個痛苦時刻啊，我哋會期望個現實係會唔同嘅。但係真正嘅問題呢，其實唔喺個現實度，而喺當事人嘅內心渴望度啊。佢自己諗嘅嘢同現實不相符，所以就會講咩都冇用咯。旁觀者講咩都冇用咯，佢哋都仲係唔肯接受咯。一個人嘅感受呢，其實就未必係真相嚟嘅，只係你對呢個現實嘅判斷啫。唔好預設自己嘅立場，你認為嘅嘢呢，唔一定係啱㗎。跟住就講到啦，如果有一樣嘢 yes no question 嚟嘅，咁你但係冇辦法決定到個答案呢，咁個答案就會係 no 啦。當你面臨呢個困難選擇嘅時候啦，譬如我應唔應該同呢個人結婚，我應唔應該搬去第二個城市呢？咁呢啲影響其實呢啲決定其實都會影響一段好長嘅時間㗎嘛。咁如果你為咗做呢一個決定，你列咗一張表出嚟嘅，咁張表會有晒嗰啲好壞啊、利弊啊，咁但係你都係冇辦法決定嘅話呢，咁個答案亦都會係 no 咯。咁因為呢啲選擇呢，你一旦做咗嘅話呢，其實佢就會同你綁埋一齊好耐嘅時間啦。咁如果係創業嘅話啦，咁可能會係10年啦。咁如果係結婚嘅話呢，可能會係一世嘅喎。咁所以其實呢啲選擇嘅話，其實都需要非常之深思熟慮嘅。咁當如果一條路你揀嘅行嘅話係先苦後甜嘅，另外一條路呢係先甜後苦嘅，咁人嘅腦袋呢更加會傾向係避免衝突啦，會係揀咗先甜後苦先嘅。咁但係當你面臨呢啲咁嘅選擇嘅時候呢，其實係需要揀短期之內比較辛苦嘅路，咁樣先至可以令到你會有呢個嘅長期收益嘅，咁先至會追求到你自己想要嘅目標啦。咁好似做運動咁啦，咁我哋嘅身體其實做完運動之後係會感受到呢個又攰啦又酸啦，但係長期嚟睇呢，又係好嘅選擇嚟嘅。我哋會練出呢個肌肉啦，亦都會更健康。咁讀書嘅時候呢，其實都好似健身咁嘅，只不過係吃苦嘅，即係辛苦緊嘅話係你個腦啫。咁但係長期嚟講呢，咁就會令到人變得更加聰明嘅。儘管啦承受呢個嘅短期痛苦，但係長期嚟講咧，都係可以獲得呢個嘅成果嘅。開頭咧咪講緊話咩同邊個人結婚啊嗰啲咁嘅嘢，你好難選擇啦。咁其實如果佢呢一個講法嘅話，其實又唔係錯嘅，真係。因為如果你即係同一個人結婚，你冇辦法係 say 到 yes 嘅話咧，咁就梗係 no 㗎啦。因為如果一個人你好中意佢，好愛佢，你係要去到結婚嘅話，咁其實係唔需要諗㗎。終於嚟到第二點啦，就係絕對誠實帶來最大嘅自由啊！咁我喺呢一度都要誠實一下先，其實呢本書真係好難講啊！因為本書其實裏邊呢，佢係散收嘅。佢裏邊好多都係一啲納瓦爾曾經講過一啲嘅説話啦，到之前其實第一集嘅時候都有講過啦。佢係由一個3個鐘嘅 podcast 轉接而成嘅啫。呢本書其實，所以裏邊其實啲嘢真係好碎，好難講。好，我繼續講翻呢一度先，係啦，絕對誠實帶嚟最大嘅自由啦。呢點就真係比較易講少少嘅。呢度呢，納瓦爾就係強調絕
對嘅誠實啊。點樣為之絕對嘅誠實？即係完全唔可以講大話咯，冇任何嘅隱瞞咯。自由呢就有部分意味住可以口心合一，即係你講自己想即係所諗嘅嘢，諗你自己想講嘅嘢，就係咁簡單啦。物理學家費曼就曾經講過一句說話：你永遠唔應該呃任何人，因為世上最好呃嘅人呢，就係你自己啦。當你自己同人講大話嘅時候啊，你其實就係呃緊你自己啦，然後你自己就會開始相信自己講緊嘅大話，就同呢個現實走去脫節噶啦，走上錯誤嘅道路。咁一開始頭先第一點咪講過嘅，咪要面對現實嘅。咁如果其實你係一個中意講大話嘅人，你有講大話嘅習慣，其實你自己已經唔會去面對到呢個現實噶啦。跟住落嚟第三點啦，其實係會叫大家大量去閱讀，廣泛閱讀就啱啦，都係讀多啲書有益啦。書入邊就有提議各位啦，其實每一日咧讀1個鐘頭嘅數學啦、科學同埋哲學嘅話，喺7年內你就有可能可以躋身到成功人士嘅嗰一層嘅啦。嗱，可能嘅咋嚇？但係咧喺呢個時代咧，其實而家嘅資訊知識亦都非常發達啦，隨手可得噶啦。基本上攞開個電話，打開佢，裏邊就乜都有噶啦。缺乏嘅唔係學習嘅管道啊，而係學習嘅慾望。而家你見到即係可能搭巴士、搭地鐵啦，個個都係頭耷耷嘅，都喺度望電話。但係好老實講嘅，有幾多裏邊真係睇緊一啲有用嘅嘢？唔係話放鬆唔啱啊，但係其實我哋大家都係用電話嘅。大家都知道，一打開個電話，基本上可能都係追緊劇啊，又或者可能打機。有幾多時候真係想去學下嘢呢？好啦，繼續講翻裏邊嘅內容啦。佢啫就嗌大家睇一啲、讀一啲自己真係中意嘅題材，直到自己中意睇書為止。咁我自己呢，細個都係唔讀書嗰啲嚟嘅，成績好差啦嚇。咁呢，我係開始出嚟做嘢之後，做咗幾年嘢，跟住先至開始慢慢開始睇書嘅，係啦。咁當然啦，我都係越睇越覺得自己中意睇書，跟住就成日都睇書，每次搭巴士返工放工都係睇書。繼續講落去，你必須浸淫其中，因為喜歡而閱讀，唔需要其他理由嘅。亦都冇乜嘢嘅任務係需要完成嘅，即係要你自己真係中意嗰樣嘢啦。請大家記住啦，讀書呢就唔係一場比賽嚟嘅，睇書唔係一場比賽嚟嘅。越好嘅書就越需要慢慢去睇，慢慢去吸收啊。納瓦爾講到自己其實精讀嘅書呢就唔係好多嘅，但係呢碌過嘅書就好多啦。碌過即係點呢？數一數而過嗰啲啦，係啦。咁但係佢精讀嘅書呢就淨係得幾本嘅啫。咁而呢幾本書呢就成為咗佢知識嘅根基啦。事實上啊，佢讀過嘅書其實冇大家想象咁多嘅。佢每一日嘅讀書時間呢，其實大概只有1-2個鐘嘅啫，但係咁樣都足以令到佢躋身呢個嘅最富有階層。佢認為喺讀書嘅時候獲得嘅知識係可以令佢一世衣食無憂嘅。一般人每一日讀書嘅時間呢，其實大概都只有幾分鐘嘅，甚至完全唔會睇書嘅。所以養成呢個睇書嘅習慣呢，喺人生裏邊係好重要嘅。再三強調啦，要大家睇一啲自己真係中意嘅嘢。不過如果你睇咗好多書呢，都仲未揾到你自己真係有興趣嘅嘢，都唔緊要嘅，keep 住睇落去就啱噶啦。嗱，巴菲特個 friend。個 partner 啦，查理蒙格曾經就講過一句嘢噶啦，只要我手上邊有一本書，我就唔會覺得我就浪費時間嘅。唔知大家拎住一本書嘅時候啦，會係點樣去睇本書？用咩方法啦？由頭睇到尾，定係求其揾一啲即係自己覺得
啱睇嘅章節去睇就算啦。納瓦爾有分享自己係點樣睇書嘅，佢自己就會係由頭開始睇，咁但係呢，佢就會睇得好快好快。如果睇完一章一節，即係佢仲覺得本書令到佢冇辦法有興趣繼續睇落去嘅話呢，佢就會果斷放棄啦，或者直接跳過幾章再讀後邊嗰啲嘅。佢講到啦，畢竟其實世界上有太多好書啦。咁唔應該為咗即係可能一本書，跟住又嘥自己時間，跟住就繼續讀落去，都唔知自己睇咗啲咩。讀過幾多本書呢？其實只不過一個虛榮嘅指標啦。知道得越多，你冇讀過嘅嘢就越多噶啦。嗱，係咁叫大家睇多啲書，睇多啲書。咁睇完之後點呢？點樣先至可以將呢啲知識內化到去自己即係啱用嘅嘢呢？咁裏邊就有提到一個方法啦，就叫大家咧將你哋自己學到嘅嘢嘗試解釋俾另外一個人聽。點解要咁做呢？因為喺你講解嘅過程入邊呢，亦都會逼你去再重新思考一次裏邊嘅內容啦，並且再深化去學習多一次裏邊嘅知識嘅。喺圖書館入邊嘅每一本書啦，無論係數學啦、物理啦、乜嘢都好啦，都唔應該令你害怕，唔應該令到你驚㗎。唔理你喺個書架上邊攞邊一種嘅書落嚟啦，你都應該係可以將佢讀到嘅。咁但係啦，唔係叫你求其去拎啲書嚟睇啊，都要睇翻一啲自己有興趣嘅書嘅。即使啦，一開始你睇呢一啲嘅書嘅時候呢，你覺得好難喎，裏邊啲嘢好深喎，唔緊要啊，繼續睇落去就啱噶啦。因為讀一本書令到你個頭即係好似就嚟爆咁呢，好深好難睇，唔知講緊乜。係啊，其實唔緊要啊，同做 gym 一樣嘅。你做 gym 一開始做嘅時候呢，你做完之後呢，都成身好似俾人打完咁啊。咁但係你而家因為睇書，你訓練緊嘅係你心智嘅肌肉。你係學習點樣去學習，同埋點樣去讀，點樣去睇書咯。雖然多數時候啦，會叫大家睇落去就啱噶啦。如果本書即係你望落去好似好深咁，你睇唔明，你都係 keep 住睇落去先啦。但係咧，有可能而家會遇到一個問題係啲咩呢？市面上會有好多垃圾嘅讀物啊，因為人有好多種啦，作者都係一樣啦。亦都會有時候咧係會即係睇書睇得好好，讀書讀得好好，但係個人就唔係好有智慧嘅。問題咧就出喺邊呢？就係在於佢哋可能睇錯書啦，又或者可能睇書嗰個順序唔啱啦。咩叫順序唔啱呢？打個譬如，你學英文嘅話，你點都係讀咗 ABC 先噶嘛，你要識咗26個英文字母先啊，你唔會一開始走去睇英文文學噶嘛，係啦。咁呢啲就係所謂嘅順序咯，所以都係要循序漸進咯，所有嘢。咁如果你熱愛學習啦，你永遠都唔會缺少賺錢嘅機會嘅，因為你可以睇穿到社會嘅走向係點啦，價值喺邊度，需求會喺邊度，學會如何跟上呢個嘅時代啊。咁所以話放棄閱讀呢係非常非常之可悲嘅。係啦，咁以上呢就係第2章裏邊一啲叫做重點嘅內容啦。係啦，咁其實嚟緊呢會有第3集會係講第3章嘅。咁呢本書 total 其實會有5章啦，咁我會分5集去講嘅。咁希望大家中意今集嘅內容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